呢度係廣東省嘅博物館，係啦。然後呢邊呢係我哋呢個廣州嘅周大福金融中心，530米高，對。嗰個係我哋呢個國際金融中心，係啦，係西塔啊，一個東塔，一個西塔喺呢邊，432米高。再睇過嚟呢邊，廣州塔，對，廣州塔，我哋呢個小蠻腰，總高度係有600米高，係我哋中國最高嘅塔啦。開唔開心？好靚啊！好靚啊！最高嘅塔啊！睇呢度係我哋嘅廣州塔，又叫做小蠻腰，係啦，我哋嘅中國第一高塔啦，一共呢有600米高嘅喎，係啦，上面有旋轉嘅餐廳，係啦，仲有摩天輪，仲有跳樓機，係啦，即係咩嚟啊？I love 廣州，廣州個大寫有冇見到？係啦，呢邊係帆船嘅體育館，開演唱係啦，開演唱會喺呢度開嘅。開演唱會都喺呢度開。係啊。邊個喺度唱歌？有周柏豪啦，楊千嬅啦，都有好多明星喺度開個演唱會㗎。好嘅，又一站啦，聽日再見。遮住個頭，因為而家咧我又冇帶到遮，又冇帶到呢一個太陽眼鏡，曬到咧唔想出班啊！所以而家咧我哋咧就除咗件衫笠住個頭咯。佢又醒啊！你睇佢戴咗頂帽啦。而家係等上車啊，仲未嚟啊！啲人未齊啊，導遊小姐都唔喺度，我哋而家等緊上車。你睇下。佢又好啊，佢有個位坐，我冇位坐，我企喺度。我哋而家喺呢一間菜園坊，西華路店呢一個皮薄餡正，就係食呢個啦，有啲口味就係呢個鮮條條龍牛肉蛋，就一盒咧。我哋食乜嘢啊？现点现蒸一锅八份，鲜切吊龙牛肉，每日限量20。呢啲你買餅店啊？呢間係叫咩名啊？榮興。我食完芝麻糊嚟買下。哇，好多餅餅食啊！我哋而家喺街頭食芝麻糊，係導遊小姐介紹嘅。嗱，你睇啲芝麻糊，我呢個咧係有湯圓嘅，大家估有幾錢啊？咁我哋仲有正話買咗嗰啲牛肉啦，吊龍嘅，吊龍牛肉啦，呢碗真係整湯圓啫，整芝麻糊，芝麻糊冇得頂。喺個街頭食，傳統嗰個招牌啊！我要咁影㗎啦嗱，招牌邊度啊？冇喎，得生意興隆啫喎。唔係傳統就係幾多錢話？25蚊一包，有幾多㗎？200歲。哦，好啊，擺得幾耐啊？6個月。哦，六個月好啊，我食完嚟買下。你睇下，哇幾薄嗰啲皮，食啊！哇，好味㗎，好味啊！哇，好食，有埋豉油仲更加好。正，good。
幾時嚟香港周日？假㗎，唔係真㗎。嚟到荔枝灣涌，呢度係廣州嘅泮溪酒家。Hello，開唔開心？嚟到呢度係邊度啊？導遊？啊！我哋呢度係廣州嘅荔枝灣涌啦，係啦，呢條河涌啊，仲有我哋呢個非常之有名氣嘅廣州泮溪酒家，好靚啊！係啊，等下我哋喺廣州酒家用午餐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 Hello，一陣間再拍。而家嚟到呢度啦，但係呢條橋幾靚，有乜燈籠？好，我哋又行過過橋啦。我哋而家過橋啦。好，我而家過橋上樓梯，上樓梯啦嚇，上樓梯唔影住，一陣間再落橋先。過咗橋嚟到呢度啦。我哋而家過咗橋啦，去到另外嗰邊啦。另外嗰邊咧，嗱你望下個湖幾靚，靚唔靚啊？睇下。好靚啊！哇，喺龍舟湖啊！行前邊，我哋見到個湖好靚嘅喎。係啊係啊，未嚟過啊，我都。我啲龍船咧要沉喺個湖底下一段時間保存，沉睡1年，去到龍舟節嗰時先撈起嚟去爬龍舟嘅。這種木頭不怕潮濕，置於潮濕處呢唔會腐蝕嘅。哇，而犀利啊！沉於水中呢，反而會越加堅實。坤甸木啊，坤甸木叫做坤甸木啊，要喺海底先至、水底先至越加結實啊啲木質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哦，玩完。好開而家我哋行入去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就係行入去廣州酒家啦，食 lunch 啊！好。
噃。呢度邊度嚟啊？呢度泮溪咯。泮溪啊？點解我哋走到泮溪？我哋唔係喺廣東酒樓度飲哦，食嘅啲景好靚啊嘛，好耐歷史㗎啦，泮溪酒樓，所以我哋原來係咁，下次我哋再嚟呢度先食嘢好冇？OK，拜拜。拜拜。